对大陆两会，中外媒体的焦点，薄熙来今天终于开口，在这场长达3个小时的记者会当中，他否认辞去了重庆市委书记的职务，也难得的在尾声当中，他主动要求说明心情。原本他被认为是中共18大政治局常委的热门人选，他强调从来没有把自己跟18大做连结，他也极力的为自己和家人的清廉来辩护。薄熙来一开口，中外瞩目。不少人给重庆泼脏水，包括给我本人、给家庭泼脏水。记者会从9点开到快12点半，他还主动要求再说几句，甚至说到我儿子在外边学习怎么开红色法拉利，一派胡言。不仅我儿子，就是我和我夫人也没有任何个人资产。有人还说我的儿子怎么上那些名校Oxford、Harvard 那些学费哪儿来的？全额奖学金。舍不得家人因为他成为话题，薄熙来有感而发，打黑除恶。我有思想准备是要触及一些人的利益而且已经形成黑恶集团的这些人，社会联系还蛮广泛的，是有舆论能力的我们敢于打黑也就是说呀，像古人讲的“敢同恶鬼争高下，不向霸王让寸分”。薄熙来原本被外界视为极可能成为中共18大政治局常委的超级明日之星，如今因为王立军事件众说纷纭，还出现他已经辞去重庆市委书记的说法。8号在人大全会，政治局25名委员都在场，唯独薄熙来缺席，更让传言满天飞。说的这个辞职的问题，子虚乌有，完全是一种还说一种想象，一种编造。难得主动谈心情，这阵子薄熙来显然感触良多。中天新闻北京综合報道。就是民主法治。講呢個薄熙來事件啦，哇！我真係呢次我又要播歌啦，唔家齊。咩啊？我呢次我又要播歌啊！我要播呢個薄熙來之歌。好似播咩歌？你有聽過薄熙來之歌？薄熙來之歌係啊，專門讚揚薄熙來。有咩特點先？薄熙來之歌好閪難聽嗰啲咁樣。就算我哋即係共產黨入邊咧，偉大領袖毛澤東搭鄧小平都冇歌嘛。唔係毛澤東有歌，毛澤東有嗰個叫咩偉大領袖毛主席嗰啲，應該毛澤東有好多歌㗎，鄧小平肯定冇歌啦。但薄熙來竟然自己有歌，哇！你知唔知依家咧，即係以我嘅判斷，我知啊，有隻閪佬唱佢，我諗翻起啦。係啊，之前好耐之前啊，呢個係佢啱啱係啊，有隻傻閪佬啊嘛，你好似仲俾我睇，你好似仲播過俾我聽添。係啊，一隻傻閪佬喺度唱啊嘛，咩話佢係太陽啊嘛。之類啦，總之係啲好典型嗰啲好，總之你聽到想嘔嗰啲歌嚟嘅，所以我哋會喺節目嘅最後播出嘅，所以等大家唔好嘔得咁快先。好啊。跟住依家呢個形勢咧，睇個勢咧，即係以共產黨歷史嚟講啊，即係話薄熙來呢種官職嘅人咧，就有2個瀨嘢嘅，一個咧就北京市市長陳希同，一個就上海市委書記陳良宇，跟住咧。陳希同係判16年，陳良宇係判18年，即係坐監啊。咁如果以依家薄熙來嘅情節咧，就一定比呢個重㗎啦，係唔會比呢個輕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可以肯定咧，谷開來咧，即係薄熙來老婆一定係槍斃嘅。薄熙來咧，至起碼都係無期徒刑㗎，或者係死緩添啊。但會唔會死刑我就唔知啊。係好嚴重，依家總之佢一定係玩，即係完全玩完。佢個人玩完啊，唔係個政治生涯玩完，係成個人嘅生命都已經玩完㗎啦。因為今日有傳咧，仲有一薄瓜瓜去美國尋求政治庇護，唔知庇護乜柒嘅好冇？我覺得咧，即係依家唯一條橋就真係薄瓜瓜即刻咧就杜撰一啲薄熙來支持民主嘅文章出嚟，即刻就攞去登報紙。其實我老豆支持民主啊，點解老母？我哋行東條路，其實毛澤東都支持因為毛澤東喺40年代初期《新華日報》啲全部都講民主啊嘛。其實我哋想學毛澤東呢一樣嘢，我哋人民民主主義咁講呢啲嘢咯，我哋有冇？而且冇得救啊，同佢講。不過但係傳聞啦，即係話呢個薄熙來屋企啦，即係佢同薄熙來兩個人就已經轉移資產去轉咗80億出國㗎啦。咁呢個乖乖執咗幾多？80億人民幣。唔係，我因為出邊而家少少嘈啊，你大聲啲啊！大聲啲咩？80幾點億啊？80億人民幣啊，轉咗俾瓜瓜啊！哇，咁閪多啊！夠唔夠使啊？瓜瓜？80億又唔係好多，屌！我相信瓜瓜就我驚佢夠唔夠使啊！咁啊慳啲咯！你都知佢你乜病態使錢狂嚟㗎嘛？佢係
如果你一年1億，你都使到成100歲啦嘛。我驚佢一年1億唔夠使啊！一年1億好閪多錢，你知唔知啊？一年1億就相當於每日使成30幾萬嘅。一日使30幾萬啊！咁如果佢玩多幾條女，可能1億真係可能唔夠使喎。80億嘅一定夠使，不過就係會唔會追得翻嚟咁我就唔知啦。啲資產啲嘢，因為即係如果應該追唔翻我估我唔，因為如果係你係落入係薄熙來嘅戶口咧，即係佢嘅名嘅戶口就可能追得翻。如果係薄瓜瓜個戶口就應該追唔翻嘅。即係中國同即係我估多數都喺美國，瓜瓜喺美國，咁錢應該都喺美國㗎啦，唔係美國瑞士，咁你就應該係追唔翻嘅錢。不過呢個唔緊要咧，即係講翻成件事話咧，傳聞呢個王立軍咧，即係王立軍係爆咗好係一字起碼谷開來俾人告咗5單謀殺案咯，所以佢一定係槍斃㗎啦，即係好鬼慘。開來殺人，依家砌佢殺人就肯定係死梗㗎啦，唔使傾啦。啊，即係佢谷開來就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呢前呢個參謀部。好似係副部長，我唔記得乜嘢，我唔記得咗。佢係中將嚟㗎，唔細啊，大過毛新宇嘅，點樣有冇？中將叫谷景生嘅女咯。好似話幾勁下佢老豆。佢中將，即係以中華人民共和國嚟講，即係中將就算，因為其實嗱係唔同嘅，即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咧就分上將、中將同少將，跟住咧中華民國咧就有分上將同埋上將，仲有分1級上將同2級上將嘅。咁但係相對嚟講咧，中華人民共和國將軍係易做好多嘅，即係好多將軍其實歷史上應該有4-5千個將軍都有，依家現役都有3000個將軍咯。中華民國啊？中華人民共和國啊，中華民國好少啊，中華民國歷史上有3000個將軍啊？係啊，中華人民共和國好多將軍嘅，中華民國咧最頂級嗰個叫1級上將得12個啫嘛，歷史上唔係依家有12個，歷史上12個啫喎。所以我咪同佢講咯，你諗下當時杜月笙係即係咁抽得嘅一個人，佢都唔係將軍嚟嘅。杜月笙係2場大仗，即係嘅總司令喎，即係佢係即係杜月笙到當時即係號稱國民黨5大主力其中之一啊嘛，好似第5軍嘅軍長嚟啊嘛，佢都唔係將軍。咁係咯，依家就好多種，即係但係好多種猜測就話，即係會點做？因為咧，你知唔知今日咧又話今日呢個曾經有段時間中國係完全上唔到外國個網站啊嘛？係啊，朝早嘅時候係咪真嘅？我唔知啊，我冇上過，我唔清楚啊我。但係個個都有閪時間上網咩？個個都咁講就應該係真㗎啦。咁應該我估係呢件事就仲喺度玩緊㗎。呢啲全部都係玩嘢嘅嘢嚟㗎。跟住你記唔記得早一排咧，咪話啲梁振英咧喺新網嗰度咧？就俾人話同志啊嘛，你記唔記得？佢廚房度點啊？唔係啊，喺新華網度俾人話同志啊，梁振英同志啊，記唔記得？哦，呢個我知道啊。其實咧，佢背後嘅暗示意思咧，其實咧即係話新華網咧控制新華網嗰個咧就叫做即係依控制全中國控制傳媒嗰個咧就叫做李長春啊嘛，李長春屬於江派人，佢係有心玩柒佢哋嘅，即係話咧。梁振英咧係因為香港咪2個人，梁振英同唐英年啊嘛，咁唐英年係屬於江澤民派系咁，因為唐英年嘅老豆唐長千同江澤民係兄弟嚟噶嘛，咁梁振英咧就屬於兄弟啊嘛，係啊，梁振英就屬於胡錦濤派系咯，咁佢就擺明咧就係李長春去玩鳩胡錦濤派系啲人咯，係咪啊？爆你出嚟話你係共產黨黨員啊嘛，梁振英同志專登嚟玩鳩你，不過呢啲就濕碎料啫。但係咧，我相信咧，因為佢係管晒成個即係嗰叫咩宣傳部啊嘛，中宣部就係即係李長春嚟管，所以咧佢依家應該係喺網路上有好多嘢玩嘢嘅嘢嘅。即係我話咗之前話呢個微博關咗評論，應該關佢事嘅。喂，我哋尋日應該講話係應該話，依家阿希哥俾人捉鳩咗之後，我哋嘅日後嘅我哋嘅社會發展係何去何從喎？冇啊，其實係你睇你點睇？你點睇江澤民時期同點睇話呢個胡錦濤執政嘅時期嘅？有咩唔同咧？你感覺上即係其實依家咁睇嘅話，可能過多半年就應該知道嗰兩條友係堅定流嘅咯喎。邊兩條友啊？最大嗰2粒友咯。胡溫，你講咩啊？咩啊？你話胡溫啊？係啊，胡溫咯，胡溫係咪真係想改革咯？其實依家一路以嚟咧，胡錦濤都唔出聲，其實我一路都覺得好奇怪。其實胡錦濤好似都唔發表任何講話。胡錦濤係佢除咗會講話胡錦濤你出聲咁咩意思？哇！你係最大一個人喎，即係皇帝想改，有乜可能係改唔到啊？
即係如果你一旦出聲嘅話，人哋就問你，喂，如果你出聲，你話要改都改唔到，咁係咪即係證明你係完全掌握唔到個權力啊？如果你好似如果胡錦濤好似温家寶咁日出嚟屌啲嘢又唔改咧，咁就賴嘢㗎啦，即係證明佢一個虛君一個屎友嚟啦，係嘛？屌你冇你最大，你又想改又改唔到，咩意思咁？即係你屎咯。但係依家咧傳聞咧有另外一種講法咧，就話咧呢個温家寶咧係想改革依家呢個我之前咪同你講啊，中國領導人嘅選舉制度咧係好有問題啊嘛。胡錦濤、江澤民都鄧小平欽點嘅，跟住咧江澤民咧就想延續呢一樣嘢，就鄧小平欽點咗你胡錦濤啊嘛。咁依家輪到我江澤民欽點個習近平啦，係嘛？咁下次輪到你胡錦濤欽點個唔知乜柒人出嚟啦。跟住温家寶係想改變呢樣嘢，佢傳聞咧佢哋話想改變嘅方法就學呢個越南。即係越南嘅共產黨咧，就係話佢哋真係就係18大，所謂18大第18次嘅黨代表大會啊嘛，所有呢啲總書記，即係黨嘅總書記啦、常委啦、仲有中委啦，同埋即係委員啦，呢啲重要職位全部係由黨員選出嚟咯。話温家寶想做呢樣嘢咯，就真係選舉，即係咩選出嚟啊？黨員選出嚟咯，黨代表大會啊嘛，就黨代表選出嚟咯。即係比如胡錦濤，佢唔係黨代表選出嚟㗎。江澤民都唔係黨代表選出嚟㗎，但係依家就係想建立一套所謂嘅黨內民主制度咯。即係如果學越南嗰啲咧，就有差額選舉啦。即係譬如話你有9個常委係嘛，咁你派十幾個人出嚟選咯，淨係選得到9個，咁你咪要去，你咪向啲黨員拉票咯，你明唔明啊？喂，咁我哋要入黨㗎喎。唔係，依家傳聞係佢係咁講啫，屌你有冇？真正投票啊！18大嘅黨代表大會啊嘛，你唔係普通黨員有得選啊，你係黨代表先有得選，你明唔明啊？即係就好似你兩會啲，即係全國嗰啲全國人大啊嘛，你要先選到最流嗰個人大，即係區一級人大，再選市一級人大，再選省一級人大，先至做到全國人大啊嘛。係啊，咁咪咯，咁依家佢咧就開放最上級嘅選舉咯，即係話傳聞咧都係傳聞嚟咧，温家寶想做呢一樣嘢，而呢一樣嘢咧就係所謂嘅黨內民主，就係抄越南嗰套嘢嘅。其實呢樣嘢即係我覺得就攞嚟搞啫，屌冇你一係就開放晒全民選舉咧，屌冇你搞嚟做乜柒啫？你搞啲嘢，你到最尾咪利益分配嚟啫嘛。而且中國你根本上你知點解？喂，我問你點樣薄熙來啊？無論邊個貪官都好啊，佢都運晒錢出國啊。點解佢唔留喺國內？因為根本就唔相信呢個制度啊嘛。屌你冇糧水走佬㗎啦，大佬！你依家叫我哋搞黨內民主嘅投票喎，萬一我投票我支持嗰個輸閪咗，咁我點知你會唔會清算我啊？全部黨員都有問題㗎啦，你要清算一個人有幾難啫？係嘛？薄熙來呢啲人話我最清廉啦，都兩80億啊！係知道有80億，咁唔係我相信係咁上下啦，即係王立軍，因為80億好撚少嘅啫喎。你唔知咧，王立軍呢個人咧就係好犀利噶，即係話呢個又係傳聞嚟嘅，話呢個温家寶身邊最貼身嘅護衛咧，其實係當年薄熙來同王立軍之爭嚟嘅。咩？你講一次？温家寶最貼身嘅護衛啊，係當年王立軍同薄熙來擺喺佢身邊嘅支針嚟咯。哇，咁閪狼！係啊，即係話呢個王立軍係好閪多料啊！佢乜柒料都有，因為佢周圍都係佢啲針，所以佢呢次把薄熙來啲料咧係好堅嘅，一定係就砌死咗谷開來啊！即係你夠料鋤死佢哋兩個啦！你諗下温家寶都俾佢落針喎，幾恐怖！哇！屌！但問題係佢係一個咩人啊？可以咁閪勁嘅嚇？咁你知佢理論上，即係譬如話周永康搞政法委咁啊，代表住咩有公安系統啊，有呢個嗰個叫咩話司法系統啊，仲有嗰個叫乜鬼系統我唔記得咗啦。咁佢其實呢啲咪類似於特務系統嚟啫嘛。即係佢就係特務嚟嘅。你可以咁即係至起碼佢想做特務做到嘅嘢咧，絕對就對於佢嚟講係唔難咯。即係對於王立軍嚟講，絕對係唔難。哇！但係佢做到重慶副市長兼任咩公安局局長喎。跟住，因為呢家就養晒出嚟㗎啦，即係當年好出名嘅，即係話阿薄熙來呢條友咧，就一就即係共產黨屌到佢嘔㗎啦，就話佢當年喺大連嗰時咧，就已經同嗰個當地嘅另外一個人鬥，即係喺度即係政治鬥爭鬥爭好犀利，有個咩名我唔記得咗啦，好出名嘅。跟住咧又話即係嗰陣時我睇呢個郎咸平嗰個節目啦，佢都有介紹啦，就話即係薄熙來係唔可以去得美國㗎嘛，因為當年喺大連楊榮告撚咗佢。係養容啊嗰個叫，跟住嗰個用啊係用華晨汽車啊嘛，跟住告到冚家產。不過佢唔係，其實佢唔係告薄熙來嘅，佢告成個政府啊。佢係起訴一個政府，佢唔係起訴咩？
咁係咯。但係嗰單嘢唔係話冇告成咩？佢點唔係？因為你個原告楊榮喺度啫，楊容喺度啫，但係你被告你冇出席啊嘛。咁理論上咧，你被告唔係嗰個係乜嘢嘢？係嗰單嘢我幾清楚嘅，嗰單嘢就係要告鳩佢。跟住後尾阿爺就派咗扎人過去，就揾咗美國當地有成8幾年歷史一間律師事務所去打，就硬生將呢場官司咧就變成係政治訴訟，而唔係商業訴訟。跟住後尾就話美國嘅法院就唔撚受理政治訴訟，所以其實嗰單嘢係冇立到案㗎。冇可能喎。係啊，信我啦。佢傷及到美國人嘅利益喎。你充公咗人哋間公司有美國股東喺度喎，咁我美國佢咪要繼續告咯？但係你未立案啊嘛。咁邊個保障到我美國人嘅利益啊？嚇？咁我美國人嘅利益受侵犯咗，我去邊度揾保障啊？咁佢問題話呢個係政治案啊嘛，唔係商業案啊嘛。屌你華晨汽車咁同政治有咩關係啊？有乜撚嘢關係啊？華晨汽車？我就係唔撚知，反正嗰單嘢係冇判到落嚟㗎。不過呢個就係即係呢啲係陳老師呢個好舊成10年。好撚耐啊，99年嘅事情嚟嘅，好似係。跟住係咯，依家就已經都唔同啦。以前華晨係出金杯啫嘛，依家出寶馬啦嘛。唔係都有出中華，中華都有出到。跟住總之依家咧個形勢就睇嚟咧係10月份個18大之前咧應該仲有好多好正嘅嘢睇啊！咁應該我估18大之前就應該辦咗高開來啦。咁但係薄熙來會點？我覺得係終身監禁咯，死緩。終身監禁，其實我反而覺得阿希哥嗰邊就冇咩嘢，冇咩好睇啦，已經即係就係判幾多年係死定係點嘅啫。反而我係對阿康師傅嗰邊比較感興趣。康師傅唔會啦，因為歷史上我話咗歷史上中華人民共和國歷史就只有老毛嗰陣時先至搞到政治局常委啫嘛，你冇理由學老毛咁犀利喎，即係政治局常，因為你依家薄熙來咁已經係好大鑊㗎啦，你知唔知對於我老豆嗰啲人嚟講咧，我好明顯感覺到呢啲對佢哋衝擊好大嘅，因為薄熙來嘅形象同薄一波以前一直咧，雖然我唔知點解會建立呢種形象啦，但係喺普通人嘅心目中咧，佢真係一個好嘅官員咯，你明唔明啊？嚇！對比薄熙來係一個好好嘅官員。我可以咁講，至起碼喺一半嘅老百姓心目中係一個好官員。無論係佢夾硬塑造出嚟啊，定係咩出嚟，佢印象係好官員。而依家咧，你搞單咁嘅嘢咧，就係咁啊！同佢講同林彪出逃一樣啫嘛。林彪你有冇你一直話佢好同志，又話佢係毛主席嘅好學生，咁你依家又搞單咁嘅嘢出嚟去打柒林彪，其實好多人接受唔到啊！即係好多人質疑翻呢個黨嘅領導咯。依家係已經好大鑊。如果你再搞埋周永康啲，又係屌有冇即係賴嘢？當然其實咧，周永康同薄熙來咧喺民間中嘅明星係冇得比嘅，因為好你唔明啊，即係我雖然我都唔明點解，但係嗰啲人係即係薄熙來好有手段嘅咯，即係籠絡人心嗰方面，好多人真係覺得佢係個好官員嚟㗎。因為你見一個共產黨官員就無非得兩種嘅啫嘛，就好似溫家寶啲喊忽喊忽嘅，一種咧就貪官形象，即係好似習近平個樣咁樣，即係佢樣啊，個事實上係咪貪我唔知，就係得呢兩種。但係薄熙來咧就俾人感覺係做得嘢嘅，你明唔明啊？係有主見嘅。溫家寶啲你係覺得佢唔識做嘢啊嘛，你明唔明啊？佢就識喊忽喊忽嘅啫嘛，就識包下餃子啊，開下拖拉機啊，打下棒球啊，咁呢啲就佢形象，佢做啲咩嚟啫？搞經濟又經濟衰，搞乜柒乜柒衰，搞通脹又乜柒都升晒。其他貪官嗰啲就乜柒都唔理咯，咪就貪錢咯，你閪你得嚟啊！你老母做嘢又做你老母做。哇！咩聲？不過如果你咁講，你有咩睇法啊？你覺得以後？我覺得呢一個係即係我頭先講周永康，即係薄熙來而家已經定咗性㗎啦，咁一定係無論點都打實佢㗎啦。咁呢樣嘢就會已經就係我覺得已經直接動搖到共產黨喺人民心目中嗰個信念咯。即係譬如話林彪事件之前，冇人係傳咗個幾乎係冇人會質疑毛澤東，冇人質疑共產黨，大家都相信係朝一個好嘅方向去發展嘅。但係林彪事件一出嚟咧，就大家都會質疑翻咯。咁依家薄熙來就一樣啫嘛，你係質疑緊。即係當然，而家更加開放社會，就好多人都已經即係年輕一輩好多已經懷疑啦。但係而家你一薄熙來，即係你知我咪同佢講報紙啊、報紙啊、電視啲，全部係老年人嘅，即係接收信息嘅渠道嚟啊嘛。佢哋係對呢件事影響覺得好大㗎。即係對於嗰啲人，即係上年紀40歲以上啲人嚟講，咁呢家已經去到一個地步，大家都唔信共產黨㗎啦。咁如果我係一個共產黨員，我想呢個黨好嘅話，咁我一定係會做啲好討好人嘅嘢咯，
依家中國人最需要做啲咩？譬如我依家報之前喺兩會度有講啊，就堅決打擊樓價啊嘛，等大家買得起樓咯，呢個其中一條路咯。第二條路就係話開放民主，即係其實咧佢搞民主係唔需要好似台灣呢一步到位咁樣，即係全部直選嘅。你會中國人好撚易滿足嘅啫嘛？你開放黨內民主，好多人都好開心啦。起碼開放黨內民主已經係開心咗好多人啦，已經。起碼你可以投票啦嘛。鬧啲人已經少一半咯，而且屌你唔好話黨內民主啊！即係如果你俾我做共產黨嘅操盤手啊，我開放你全民直選我都選得贏你啦！未來20年我咁撚多錢係嘛？有幾難啫？即係黨內民主嘅操盤就更加大啦。係咯，而且我屌你咁撚多錢，你可以玩到國家最高政權啊嘛？點下邊政權冇所謂啦？你始終一個執政黨嚟㗎。有乜所謂啫？咁你烏坎村嘅問題啫？烏坎村個個都話效忠唔係㗎啦。咩烏坎村咩共產黨啊？我話烏坎村啊，依家都係自治㗎啦嘛，佢哋都號稱效忠共產黨㗎。你根本我同你講，根本上而家嘅共產黨黨中央係理唔到村啊，理唔到縣呢啲嘢啊嘛，你邊度管得到啫？你落去巡視嘅時候，人哋咪對不恭不敬咯。你咪一轉頭走咗就屌柒你啦。根本上你個手都操控唔到嗰級嘅即係政權，咁你咪放手咯，屌有乜所謂啊？不過但係佢哋又唔係咁諗咩？我相信。咁佢應該點諗啊？妖佢哋依家佢哋肯定諗住搞掂，同你講啲所有政治鬥爭咧，一定係砌到你死為止啊！你閹咗一息，我都係唔會放棄，繼續打你，打到你死為止。咁肯定就一要懟冧晒江澤民嗰派別嗰啲人㗎啦。咁至於改唔改革嗰啲嘢，佢肯定就交俾習近平自己去諗咯。咁點解一定要懟冧江澤民嗰派啲人咧？如果你死呢階級鬥爭，你有冇聽過毛澤東講咩？你死我亡啊！呢個唔係你死我亡㗎啦。咁又係，唔係你死就係我亡。都應該啊！殺晒江澤民班人。其實你個人認為咧，江澤民嗰班人執政咧好啲定係胡錦濤嗰班人執政好啲咧？從良心上嚟講，唔係到咗依家，你覺得邊一班人更加有良心？你只可以講話依家現今嘅中國咧，係應該係江澤民嗰班人唔應該再執政㗎啦。江澤民嗰班人執政係要喺經濟起飛嘅初期就有好處咯。但係依家已經去到一個地步咧，係話經濟已經成熟到一個地步咧，你係要減低你個政府對經濟嘅交易成本嘅負擔咯。你做呢啲嘢時候，江澤民嗰班人就做唔到啦。嗰班人太狼啊！佢掠水啊嘛，你明唔明啊？你唔可以再咁樣掠水落去啦！一通脹又犀利，你其實好多即係你諗下過去嗰10年，絕大多數中國人嘅收入其實冇提升到啊嘛，但係你購買力係大幅度減低嘅。即係10蚊雞嘅購買力係下降咗，即係通脹犀利咗好多，但係人工冇升到。所以呢個係事實嚟嘅，基本上對於絕大多數人，其實過去嗰10年，只不過中國人係有錢嘅越嚟越有錢啫嘛，佢拉高咗平均數值，但係其實普通人嚟講嘅話，唔會有咩唔同嘅，即係你嘅收入上唔會有唔同，但係你嘅購買力係大幅度下降。購買力下降。如果你諗下，今最新公佈啊，3月份啊，蔬菜價格升咗20%啊。係啦，你諗下，我而家想問呢個問題，點解而家通脹咁撚犀利嘅嚇？好正常啫，依家佢又放鬆咗銀根啊嘛，已經係你都知啦。咩啊？存款準備金啊，好耐冇點睇新聞啦我。唔係，其實通脹係有好。中國咧，依家最驚嘅就係走入呢個死胡同入邊，即係話你同時咧，你又放鬆銀根，但係放鬆銀根之後咧，你又刺激唔到經濟，帶嚟唔到新嘅生產力，咁就係通脹又加劇咗通脹咯，一個惡性循環咯。咁其實真正解決呢個問題就係要將真正放鬆銀根放出嚟啲錢係真正用得到去生產方面，而唔係走咗去炒嘢啊，走咗去轉移資產啊，你明唔明啊？中國有能力，以前有能力借到錢嘅，全部都政府部門、國企呢啲有能力借到錢，但嗰啲係生產力最低啊嘛。中國之所以過去20年經濟發展咁快，係靠民營企業嘅做支柱啊嘛，唔係靠你有冇咩中國移動啊，咩李鵬個女啊嗰啲啊嘛。李鵬個女應該仲有冇事啊？依家你諗下，中國以前啊，齋係呢個出口都佔咗30%幾啦，你30%幾出口關國企咩事啊？全部都民營嚟啊！咁後嚟中國就有揾咗另外一個頂替嘅，就叫房地產啊嘛。但係房地產又會因為你出口你係唔會創造民怨，但係房地產咧你會炒高咗個樓價。中國好多人都係一心要買樓，咁你咪搞到啲人又唔妥你咯屌！
其實根本上即係共產黨係應該走，佢哋唔識呢啲嘢啫嘛。你應該係走兩條路啊。樓你炒樓你又俾佢炒，跟住但係咧你又同時咧又起啲平價嘅樓嚟俾，即係分開兩個市場啊。你有錢人你咪炒嗰啲樓咯，你普通人希望個地方住啫嘛，係咪？你唔係希望炒樓啊？即係只要有棟嘢住，無論佢係值100萬、1000萬定1億，對於你嚟講係冇分別㗎。即係如果你就住一間屋嘅話，係嘛？你都唔會攞嚟套現㗎啦，多數人。你咪俾地方佢住咯。即係分開兩個市場嚟搞，咁就已經解決咗呢個問題啦。不過呢個又係另外一個話題啊！我哋都係講翻呢個依家最近呢個薄熙來事件啦。你講起薄熙來事件，我依度有啲最新嘅動新聞睇下。收購軍火、收買媒體，係喎，博陰謀政變，傳聞薄熙來搞呢啲嘢。英商吃活遭毒害，傳薄熙來下令，谷開來坦承80億不法所得轉移海外，單憑呢條罪死啦。跟住就係講牆頭草，中國言情薄熙來，各地部門力挺中央。你阿媽嘅就係多得你班柒頭過，跟住過喺個唱紅歌，你班正一牆頭草嚟㗎，唔加拎啊！你話重慶嗰啲啊？跟住係交啲地方啊！你乜湖北省委黨校副校長馬志軍，中央啲決定英明正確，你老母當咗湖北你乜唱紅歌唱到犀利到閪咁樣。係咩？係啊！你阿媽嗰陣時六嚿水特登走咗去重慶，你阿媽學紅歌啊！屌你冇咗！你阿媽閪梗啊佢，6嚿水閪梗啊6嚿水。屌你佢咁話撚樣，佢都冇政治圖啦佢。跟住你阿媽穩固政權，中國官方強調辦到底，哇！即係你阿媽諗住幫我洗乾淨啦。啊你阿媽最尾點解個周董咧？邊個啊？周永康啊？唔係啊，周杰倫。點解會有埋周杰倫？周杰倫對呢單嘢有咩關係啊？係咪暗示周永康啊？譚一傳媒出售傳言，周董犀利批快找工作。啊你老母係咩意思啊？啊係咪關宋祖英事啊？呢個應該暗語嚟嘅喎。你阿媽問下你阿媽台灣妙哥先。宋祖英老公我覺得真係好閪慘嘅。嚇？宋祖英有幾個仔？有一仔一女好似係。要你冇同江澤民餅印咁冚家鏟。你阿媽有冇想睇啊？佢老公真係好閪慘，你揾得宋祖英家庭啊，你一定揾得到好閪似樣啊！你有冇相俾我睇啊？我想睇下。薄瓜瓜原名薄京瓜。邊個京啊？北京嘅京瓜。哇！你老味閪薄熙來咁撚冇文化，一個咁撚柒嘅名，好撚樣。跑趴王子牛津退學。薄熙來有第二個咩㗎？你查佢另外一個仔叫咩名？查唔到。不過唔好講瓜瓜樣咧，老老實實咧幾靚仔嘅，就硬係你老母有啲柒到，有啲你阿媽孏到入骨嗰隻啫。佢唔係咁，薄熙來老婆都唔差㗎。阿谷開來樣係幾靚嘅。谷開來有冇睇以前嘅老婆？佢以前老婆唔靚嘅，好閪醜，特別屌有冇依家？因為佢以前老婆同佢咁大，60幾歲啦依家。谷開來而家40幾歲啫嘛。但係咁嘅問題就係話，其實我想問下就係話，其實佢以前嘅老婆嘅老豆係咩人啊？因為有傳聞就話，因為佢傳聞就因為佢同咗谷係佢就因為傳聞佢同咗谷開來，跟住佢就俾人從中央掟到落去。係啊，因為佢老豆係北京市市委書記定唔知乜嘢，我唔記得咗啦。即係佢前妻嘅老豆啊，就話你老母我有生之年，佢一定俾佢翻北京咯。咁閪毒啊！係啊。唔係啊，後尾佢翻去做商務部啊。咁大年之後冇啦佢。屌你諗下，佢女都60幾歲咯喎。咁佢老豆都。後嚟先知咧，因為依家就大家嘅估啊嘛，邊個會入常委啊？即係會唔會常委由九個人縮到7個人啊嘛？因為即係你知政治局常委最少得5個啫嘛。總之一定係單數嘅，咁大家投票嘅時候就肯定有決定咯，就唔會大家打和。跟住後嚟咧就話俞正聲個老豆叫做俞啟威，跟住俞啟威個叔咧，你知唔知邊個？你真係估唔到啊！叫俞大維，俞大維咧係中華民國嘅國防部部長嚟喎。你講好似俞大維係俞正聲咁乜水啊？俞正係俞啟威嘅阿叔，如果冇記錯啊。俞大維個女，俞大維咧，我唔知有冇記錯。俞大維個仔咧就嫁咗俾蔣介石嘅孫女啊，好似係叫做蔣孝章。我唔知有冇記錯，係應該係蔣孝章係啊，好靚女啊，蔣孝章係。
好似係余大為個仔就搞到，所以係好我不過呢啲嘢就同依家政局冇關係嘅，但係嗰陣時我查資料先知，哇咁犀利啊！屌老母，即係國共一家喎真係。如果咁講，我其實應該余啟威先至係真正嘅超級官二代喎。咁都可以。唔係余正聲啊，余正聲先係真正嘅超級官二代喎。我哋諗下喎，佢老豆搞個江青嘅喎。屌你江青算乜撚嘢啊？如果同頭先我話余大為比嘅話，哇！屌你係江青喎，老毛條女喎，佢屌個老毛條女喎。你唔好成日咁在意，老毛屌過好多女嘅先。但係你冇睇文化大革命咩？咩啊？啲片咩？人哋話係江青首長喎。喂，佢老豆屌個佢老豆屌個常委喎。你話俾常委屌就話喂啫，都話冇乜嘢啫。你乜常委年中屌咁多人，但係你乜常委年中可能都俾一兩個人屌嘅啫喎，佢係其中一個喎。我發啲資料俾你睇啊！好啊，你喺邊度發俾我？喺 Sky 嗰個，你將下邊條嘢拉長，你睇到啦，你讀出嚟啊！睇到，好啊。拉長化佢。余大為的家世十分顯赫，不但名人眾多，還跟許多知名的家族結為姻親。父親余明浩曾任湖南督練公所、清政府訓練新軍的部門兵務總辦。母親曾廣珊為中國清朝末年名臣曾國藩嘅孫女。他是曾國藩的外曾孫，大伯余明鎮為晚清著名私人教育家，曾任南京江南水師學堂督辦，即校長。1895年台灣民主國內無大臣，屌乜！1895年台灣淪陷咗啦。堂哥余大純曾任交通部隴海鐵路局局長。堂哥兒子余啟威曾與江青同居，即係搞個偉人嘅老婆。曾任中華人民共和國天津市市長、中華人民共和國機械工業部第一部長。喂，佢個家世咁撚樣都唔俾人抄家啊！佢，你睇下真係江青保護佢喎。余啟威啊，江青溝你佢都諗咩？江青溝佢噶嘛？當年係堂哥叔子余強聲是余啟威長子，曾任中華人民共和國國家安全部北美情報司司長。1986年叛逃美國。堂哥孫子余正聲是余啟威次子，現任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員、上海市委書記。喂，你阿媽嘅閪，佢老母嘅閪，佢全家唔係漢奸，就係你阿媽閪嗰啲黑五類，佢咁都坐得上嚟嘅嚇？你老母閪，佢家人乜撚嘢嚟㗎？唔係就得佢阿哥係漢奸啫，嗰個就好出名。即係屌，其實都唔算漢奸嘅，投奔美國，投奔美帝。喂，但係你阿媽佢屋企家世咁撚黑喎，即係共產黨角度啊。黑就冇得黑啦。唔係。哇，姑丈陳生啊係知名詩人，表哥陳乜撚樂啊？陳寅恪咯。我識講普通話。陳寅恪，表哥曾憲直的丈夫表姐曾憲直嘅丈夫葉劍英。哇，屌你個老母！依家閪人做乜柒㗎佢哋？專門搞聯姻㗎係嘛佢？你讀倒數第二行啊呀！子余楊和娶中華民國總統蔣經國的女兒蔣孝章為妻，先余祖升。哇！你媽個臭閪，呢家人真係不得了喎！哇！好閪掂，我覺得佢哋。喂，你媽閪，我哋抄下佢啊，不如。抄去邊啊？抄下佢啲家族戰略啊！點抄啊？你唔好你抄邊一 part 啊？啊！最好第一 part 你阿媽開始咯。第一 part 就應該係喺第一 part 應該最開始係點啊？應該係學佢老豆，學余明浩。你阿媽余明浩，你阿媽係溝曾國藩個孫女。哇！你老母係嚟，我哋應該有志向啲先得喎。依家中國邊個曾國藩啊？又係曾國藩嘅，即係依家曾國藩，你最多冇話溫家寶係曾國藩啊？邊個係啊？溫家寶曾國藩，溫家寶梗係唔係曾國藩啦。一中國又係曾國藩就，我覺得應該溝喺咗陳雲嘅孫女，你溝女咁閪掂，我覺得要有冇要嫁俾你，嫁俾我。你把閪你可能係啊，你溝女勁啊嘛。黐係線啲老母，共產黨嚟㗎，我啲堅決，我中堅分子係國民黨西山會議派喎。喂，但係我女朋友依家都共產黨員嚟嘅喎，你咁即係鄙視我啫。係，
咁你有自由戀愛權利嘅，咁你睇下要溝阿邊個？咪係咯，陳雲個孫女唔靚咩？咁閪靚，着衫又識着。陳雲孫女太撲街啦，唔解慘！你唔好佢一見啊薄熙來撲咗街就飛喺個呱呱，置呱呱於不顧。呱呱好閪慘，佢老母就嚟俾人打飽，佢老豆要坐成世個。你媽就孤兒仔一個啦，揸住80億唔知做乜溝女啊！你話揸80億，我哋溝好閪溝女噶啦，揸住80億溝翻阿陳乜揾嘢就可能溝唔翻，但係大溝雜種嘅女肯定溝到噶啦。集中去使錢都溝到。唉，你乜彭麗媛咁閪，你都救唔到雜種嘅下一代咩？好似有時候諗下有啲心噏嘅。你收點啊？即係習近平太柒啦，已經。定係你覺得彭麗媛係整容咧？事實上本來冇咁靚。我估應該係習近平生得太撚柒啦。屌你老母，彭麗媛都算靚噶。唉，算啦。其實我覺得薄熙來都算係一個奇葩嚟㗎，都算係生得靚仔，生得個白瓜瓜咁嘅靚仔，都為共產黨你媽閪做一件好事。冇啦，依家佢肯定俾人踢出黨㗎啦。我都話陳良宇同陳希同係佢嘅榜樣咯，即係佢絕對唔會係判得輕過呢兩個人嘅。佢嘅情節嚴重好閪多。屌你老母！你喺溫家寶身邊落針喎，冚家鏟啲咩罪嚟啊？唉，乜就救翻個樽先。落鳩溫家寶，咁溫家寶點發現嘅？阿王立軍自己坦白咯喎。係啊，應該王立軍就相當於轉做咩污點證人嗰啲，督晒啲嘢出嚟咯。哦，如果咁嘅話，你媽薄熙來真係阿希哥咁好，真係開記者招待會喊都冇用噶咯。我都話唯一有用嘅支持民主嘅，而家即刻做冚家鏟民主戰士，一人一票選總統，一人一票選主席。係啊。喂，佢仲但係依家冇黨出嚟同佢選啊嘛。仲好多條嘅啲老母，或者你話其實我係一直以嚟搞呢個重慶獨立運動嘅，我係唔係台獨係重獨，我重獨立中國。嗰個又係咁高覺悟啊！不過你唔好講喎，你阿媽喺李長春玩大啲嘥實佢。不過其實係冇可能㗎，李長春嗰班閪佬咁閪狼，佢有乜可能同你講呢啲嘢咁嘢啊？你咁閪狼？哇！江派掠水出咗名，你阿媽嘅閪真係掠骨咁都掠嘅喎。其實我覺得啊，我係揾到啊呢個薄熙來嘅前妻叫做李丹玲，李丹玲嘅老豆叫李雪峰，李雪峰咧就係前北京市委書記嚟嘅。跟住李雪峰咧同呢薄熙來嘅老豆薄一波咧就係親密戰友，所以咧薄熙來同李雪峰個女李丹玲咧就生咗大仔叫做薄望之，我呢個 OK 嗰個名薄望之，跟住後嚟咧先同呢個谷景生個女谷開來生咗薄瓜瓜嘅。哇！北京市市長係幾年嘅事啊？佢老豆即係佢原先嘅老丈人。我唔知喎，但係哇好閪屌你老母啊！呢個谷開來真係撲街嚟喎。嚇點啊？原來卜開來咧係呢個李丹以即係薄熙來嘅前妻個妹嚟嘅喎。咩妹啊？表妹啊？我俾你睇下。戰友李雪峰、李丹玲前妻李望之改咗名啦，即其原名叫薄望之啊，嫂妹啊，咩叫大嫂妹啊？知啊，總之你冇得勾，即係你最勾即係親戚啦。勾親戚話唔加產，谷開來嘅冇。但係佢老豆都好閪勁喎。唔係個係少將嚟嘅喎，肯定係，我覺得應該就係佢老豆，不過都好難講喎。你話邊薄一波就肯定係最大㗎啦，上面有3個，但係另外嗰2個都好閪勁㗎啦。你諗下呢個李雪峰講得出話，只要佢一日在世都唔會俾阿薄熙來翻嚟北京喎，都唔嘢少啊嘛。佢真係翻唔到嚟喎，真係翻唔到。依家係北大河啊，你知唔知啊？組織內部實在太亂了，黨員一家親，關愛一人心。我閪正啊！呢個評論，組織內部實在太亂了，黨員一家親，關愛人心，咱能不近親通婚嗎？你啊，我真係想同佢講，你啊喺近親繁殖會出事啊！從生物學嘅角度上嚟講，一睇就知道冇睇到你啊喺《志明與春嬌》。唉，不過我諗你阿媽薄熙來應該係未睇過《志明與春嬌》，其實應該睇下近親繁殖你阿媽嘅係。
佢唔算近親繁殖啊！哇，仲唔近親啊？親戚嚟嘅喎，搞親戚喎、你阿媽，你記唔記得我哋有位同學專門搞表妹啊？我知我知阿書記話，俾人戴綠帽嗰個同學書記啊嘛，阿書記搞表妹喎、我真係好閪擔心佢。你阿媽有幾親啊表妹？搞唔清啦，反正叫得到表妹都應該都同表妹啦。我又諗你阿媽喺羅書記都已經咁撚柒啦，屌你老母喺揾我個表妹，你阿媽咁親繁殖一次，你阿媽梗係啲基因又嚟先突變，為佢哋下一代會唔會弱啲嘅？即係唔係柒咁撚簡單啊！你老母係佢就專門俾人戴綠帽，咁佢個仔會點啊？咁快有仔喎！即係講啦，即係你阿媽個老豆。不過冇講啲咁閪題外話啦。講翻薄熙來啊，屌！講翻薄熙來啊，得嚟啊！不過其實都七七八八啦。依家講到即係自從早兩日嗰個即係新華社嗰個通稿之後，就大家定咗啦。即係不過嗰篇稿又好閪正喎，好有即係中國共產黨嘅特色喎。我讀俾你睇下呢幾句，即係呢篇就其中一篇叫做堅決擁護黨中央嘅正確決定。真係好閪正，我最尾一定要讀下呢個。我們要自覺把思想統一到中央精神上來，緊密團結在以胡錦濤同志為總書記嘅黨中央周圍，高舉中國特色嘅社會主義偉大旗幟，以鄧小平理論三個代表重要思想作為指導，深入貫徹落實科學發展觀，堅持穩中求進嘅工作總基調，聚精會神搞建設，一心一意謀發展，凝心聚力。攻堅克難，努力維持改革發展嘅穩定良好局面，奮力爭取全面建設小康社會嘅新勝利，加快推進社會主義現代化，優異成績迎接黨嘅18大勝利召開。呢就係好閪正，我每一次聽到勝利召開呢4個字，我覺得好閪正，知唔知咁正啊？即係嗰種革命黨嗰種恐懼感啊，佢仲未退散啊！即係你老母喺以前，你阿媽喺匿埋部船度啊，匿埋喺嗰個啲地下室啊，啲人匿埋喺蘇聯都試過啦。匿埋喺蘇聯開，即係就驚你阿媽喺開完就係勝利㗎啦！你阿媽因為冇死到人，即係佢老母嘅閪依家邊個度會打柒佢啊？即係原先嘅勝利，你係有一個相對應點，就係冇人死啊嘛，冇人拉我哋啊嘛，即係你阿媽終於反動咗一次啊嘛，即係好似我哋而家都用勝利咁樣完成，即係話。我哋勝利咁完成咗一次任務係嘛？因為我哋冇俾人捉去通櫃啊嘛，係嘛？咁但係你老母閪有一日，我哋嘅言論自由啦，我哋仲用勝利咁完成咗次任務，咁即係話我哋就有病咯。你明唔明？屌你老母閪！依家仲有閪人捉我哋去通櫃啊！你乜仲要勝利？唉，所以我有時話共產黨真係好撚搞笑啊！你阿媽嘅閪都唔係啊！有時候睇翻佢啲嘢，覺得都幾有喜劇感啊！屌，唉〜揾唔到薄熙來之歌 download 添，可能俾人刪鳩咗啊！可能唱首嗰隻閪佬俾人捉咗去通櫃啦已經。你阿媽薄熙來，你閪佬話當初你媽你哋柒頭皮，你阿媽唱呢首歌，你阿媽喺攞景，今次你阿媽仲唔攞你係仔旗？依家個撚個都你阿媽捉住你阿媽同薄熙來有關人，你阿媽喺度祭旗啊！你阿媽你唱一首歌，可能啲派出所話啊，你老母嘅閪領導可能中意喎，阿媽攞嚟捉你過嚟，你阿媽通翻你兩季先。即係喺度幾肥下，我記得。一定係撲街㗎啦！可能呢啲嘢咧，即係你知，其實即係可能溫家寶、胡錦濤冇諗住搞呢啲人，但係一定佢啲擦鞋仔咧就諗住啊！屌你老母，依家風向轉變喎。係啊，你阿媽一次過去報警㗎嘛？中國一向都係咁㗎啦。你阿媽喺一見到你阿媽喺嘅嗰個局面係定咗之後咧，就去到盡㗎啦。咁所以隻閪仔俾人通櫃，我估就唔得㗎。依家你阿媽連趙本山都衰閪咗啦。係喎，我都唔知，或者趙本山衰咗，我真係唔明喎。唉，隻閪佬可能太老閪啦。你阿媽開飛機，你阿媽督柒你日幫佢打飛機啊！而家唔係，我估佢肯定係家產同即係江澤民呢排或者咩有關係嘅，冇咁簡單嘅。屌到開飛機，好多人都開飛機嘅世界上。但係我記得趙本山應該係有乜嘢嘅喎，應該係有經常屌柒啲國家領導人，但係佢嗰邊個都有屌啊！咁即係已經屌錯人啦！佢喺度屌鳩溫家寶嗰排啲人啦，依家仲執柒佢衫，執喺硬佢衫㗎啦。但係趙本山有好多 fans 喎，咁樣會你搞到開大鑊㗎喎。咁咩大唔大鑊啊？你老母！你阿媽哇咩聲啊？薄熙來之歌我揾到啊，最多。我哋幫嚟聽下。
俾大家聽眾預演下先啦。唔係，但下載唔到啊！屌，得在線聽人。咁攞啲錄音軟件錄咯，你乜效果差啲咪差啲咯。屌你啊！唔係煩嘅。得。點啊？柒啦，唉，算啦。我屌冇閪咗首《薄熙來之歌》，成個節目唔夠攞景嘅喎。我最尾會播啊，我會諗辦法 down 啦，屌你老母啊！家鏟。啊好啦，我哋都講啲輕鬆嘅話題啊，不如最近你有冇收到風尼姑同城管打車輪啊？哦，屌你冇嗰啲一定假㗎啦！哇正喎城管，你乜條脷都懟晒出嚟。哦，你話揸我以為你話和尚搞條女嗰啲尼姑嗰個尼姑應該真嘅喎。尼姑係真㗎。係，屌但係中國你中國啲全部都係咁喎，中國即係呢個即係你做尼姑庵又好，做呢個少林寺又好，呢個係一盤生意嚟啊嘛，佢唔係一個宗教，佢就係一盤生意嚟嘅。即係最近你阿媽城管，你阿媽喺掃檔掃得太痕，你阿媽搞到你阿媽揾個師太出嚟啊！但係焗閪住揾師太出嚟，屌但係光頭喎，光頭搞起身會唔會有 feel 啲啊？黐閪線，你有啲乜愛好咧？我唔撚知啊！你阿妹咁可能人哋咁啊中意玩制服誘惑，依家你阿媽中意制服誘惑，乜柒都玩過晒啦，就係未玩過你阿媽着尼姑服、尼姑袍啊！你阿媽嚟，喂都有可能嘅你阿妹。你可唔可以諗下？你可能覺得會好閪有新鮮感，好撚刺激㗎！哇，兩個制服之間嘅 PK 喎，城管大隊長你阿媽着住套你阿媽喺土匪服，係嘛？嗰個叫蝦哥，蝦哥尼姑。哇！你阿媽，我話俾你聽啊！你阿媽你攞住呢出嘢，你阿媽你擺上網啊，絕對你阿媽一日你阿媽 hit 爆你阿媽喺1億嘅點擊量啊！其實 hardcore 係咩意思啫嚇？咪就係即係啲好即係 hardcore 就對應係 softcore，即係就係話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好硬上，好赤裸裸啊！你咁理解啦？哦，原來係咁嘅，咁咪就 hardcore 咯，啱啦。你等陣先，開下窗先。你等我一陣，我開下窗先。啊，不過喂，之前我見阿希哥搞條好靚嘅大連嘅一條女喎。哦，哇死咗啦條女已經。死閪咗啊！係啊，就話不過又係嘅，唔死都冇鳩用㗎，鏈頭俾人咬鳩咗落嚟。唔知堅定流嗰啲老母。屌你老母！你諗下，哇你阿媽可能啲人諗住唔係咁，係咪俾阿希來搞死？係咪俾希哥搞死啊？唔係，我覺得好閪正啊！你阿媽鋪講希哥，你阿媽都唔使擔心俾人拉去通櫃啊，任你砌啊！依家希哥。唔係係谷。原先就有啲司機嚇。谷開來懟冧條女嘅。谷開來啊！哦，我仲以為你阿媽啲閪佬，你阿媽諗住去嫖佢嘅時候，你阿媽發現佢哋阿媽喺擔鏈嘅。喂，但係傳說咧，你知唔知話咧，話嗰個希活咧，英國佬咧係真係同谷開來有搞嘢嘅。咁點解谷開來仲懟冧佢咧？因為唔知佢要，因為其實嗰個人咧傳說啦，呢個係話係隸屬於英國嘅 MI6，即係話係007嗰個部門嚟。軍情6咪 MI6啊。係啊，所以我總之好大鑊嘅呢單嘢係，即係咁如果係真係佢有同呢個谷開來搏嘢咧，咁啊即係薄熙來懟佢老婆仔都情有可原喎。如果你有冇同鬼佬搏嘢合家產？因為屋企得我個仔又搞個鬼，仲夠亂啊！我老婆又搞個鬼佬，得我又搞鬼佬，叫佢用俄羅斯揾啲女過嚟俾佢搞咯。屌，但係唔係，但係即係唔夠，而且咧就傳説話呢個谷開來咧係真係唔係純粹齋搞喎，真係中意咗呢個鬼佬喎，話即係呢個鬼佬後嚟唔知係想同第二條女拍拖定點咧，佢呷醋喎佢會。不過但係咧有樣嘢可以肯定就係谷開來咧，至起碼依家係啲人係咁講嘅，就係話佢係殺人如麻咯，即係佢完全係唔覺得殺人有咩問題嘅。好似最大鑊嗰鑊係唔知點樣，係即係佢想殺兩條友，跟住將成架飛機炸閪咗啊！好似係好閪狼啊！真係講佢嗰個乜閪飛機嚟㗎？咩話？嗰架係乜撚嘢飛機嚟㗎？普通嗰啲南航嗰啲之類嗰啲咯。係。我屌佢個老母啊！佢攞戰鬥機去肥啊！我唔知點啊，總之就係搞到好似成單嘢意外咁咯，係喺大連嗰陣時嘅，好閪狼㗎！佢使乜咁閪狼？我屌你老母閪！我依家坐飛機我閪驚啊！唉，你老母個臭閪！點解我哋國家啲人可以咁閪正啊？如果你權力不受控啊嘛，即係你冇唔受監管，
係咁啊！你都小心啲喎，你媽可能依期你媽啲國際航班你媽俾人打得好犀利嘅喎。我唔會國際航班你夠閪打喎，屌你咁閪多鬼佬喺上面。屌你個老母臭閪！阿爺乜柒會唔驚？阿柒驚？阿爺驚咩啊？阿爺你乜揸住架飛機，你乜揸住架殲十上去點乜射柒你咯？打爛你兩個爛閪引擎有幾難啫？啲飛行員你乜槍法應該幾準㗎？再唔係你乜救人嗰陣時，你乜個臭閪再打冧你咯？像刀剑，闪烁着寒光，对待邪恶绝不手软，击破了腐败和黑暗。一听名字浪，谈过冷风上谈，大黑书记是百姓送你最佳的头衔，你把自然扛在肩，除暴安良有铁腕，你让重庆健康平安，群众从此有了靠山。波西来，波西来，你是和平年代的英雄。笑容像春天，洋溢着温暖，对待群众非常亲善，打进了政府和民间。你的个性让百姓交口称赞，结合如仇是英雄气概，最好的彰显，你把民生放心间，针锋疏弹很果断，公平正义执政为民，人民从此有了期盼。波西来，波西来，中国需要千百个英雄。波西来，波西来，中国需要千百个英雄。